得啦，好啦，今日咧就講到最後嗰句啊。頭先我話，如果你平時少睇聖經嘅話咧，呢一句咧，你其他唔睇都唔緊要啊，你最緊要睇呢句啊。希望你用得着啊。咁就係有個人講嘅啊，叫做633敢死隊啊，就係咩咧？馬太福音6章33節啊。咁上次我講咗半節啊，咁就今次咧講埋下一節係啦。因為上次咧我講咗少少一啲概念，等你用嗰個角度去睇我哋嘅人生同生活係啦。咁你想點樣有一個無憂嘅生活啊？無憂嘅意思即係話唔需要擔心冇憂慮嘅生活叫無憂嘅生活嗱。即係當然啦亦都可能係你好富有，所以你無憂啊。但係唔代表你窮咧就冇即係要憂慮嘅噃。無憂嘅生活咧，其實同你貧富係冇關係嘅喎。就上次提過啦就係原來擔憂唔係一個實質問題，而係一個心靈嘅問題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搞錯咗呢個咁重要嘅觀念咧，你就會以為你賺得全世界，你就會覺得無憂咧，咁就唔好意思啦，你係揾唔到無憂嘅生活嘅。你可能越揾得越多，你可能越擔心，因為你驚你唔見咗你揾翻嚟嘅錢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知道原來擔心係一個心靈嘅問題咧，咁我哋就嘗試用呢個角度去睇一睇主耶穌點樣俾一個更好嘅建議我哋，令到我哋可以有一個無憂嘅生活。嗱，咁上次就已經讀咗一段比較長啲嘅經文，咁我就唔再讀啦。咁但係咧，提一提大家咧，就上次提過原來嗰段經文裏邊咧就有2種生命，就3個所以係啦。咁咧就即係好快咁提一提咧，就記住咯2種咩生命咧？因為喺我哋言語裏邊嘅生命咧，就好似講緊我哋即係仲有冇生命氣息仲可唔可以走動可以走去飲下茶、食個包、周圍行街咁好似就係生命啦。咁其實裏邊有2個含義就係廣義嘅生命同埋狹義嘅生命狹義嘅生命就係飲飲食食啦廣義嘅生命咧就係人生啦，係啦。咁所以咧明白咗呢一點咧，就容易啲理解究竟主耶穌講乜嘢。咁亦都上次提到，如果你將呢2個概念分開嚟睇嘅話咧，記住人生咧就唔係單止係工作咁我知道我哋嗰啲職業嘅人生咧就會覺得工作係我哋嘅人生嚟嘅當佢冇咗份工之後咧，佢連個生命變成冇意義咁就咁你真係搞錯咗啦因為咧，如果你話即係嗰時認住自己喺張病床度吸到最後一啖氣，未瞌埋眼之前問自己我哋今個人生究竟我係一個乜嘢嘅人生咧？咁樣如果我淨係諗起我嘅工作嘅時候咧，就比較真係咁就比較濕滯啲因為即係太過可惜啦因為人生係更多，即係比工作更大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個 number one 咁第二樣嘢就係有2個人生啦，有3個所以係咪咁第一個所以咧就係將上邊一大堆嘅嘢就總結咗喺呢一段，下邊另外嗰2個所以咧就係細嘅所以。好啦，咁咧我就講第一個細嘅所以，即係第2個所以啦。咁咧主耶穌又講咗句說話，又幾去justify 去想證實俾我哋聽咧，就係即係佢提一提即係如果你能夠分開啲2個生命嘅意思嗰陣時候，佢就問你：你們哪一個能用思慮使壽數多加1刻咧？咁樣其實呢句說話真係好有意思乜嘢憂慮令到你可以增加歲數1刻？其實係反而調翻轉，你試下憂慮多啲，你死快啲。咁所以咁係真嘅喎你原來憂慮咧就係冇用嘅而且係仲壞事添咁所以咧，主耶穌用一個所以就係咁樣啦。
咁呢個第一個勢嘅所以，即係其實佢用呢個勢嘅所以去引證翻佢之前講嗰個兩個生命嘅意思啊。好啦，咁所以咧佢就話你即係飲飲食食都係外邦人所求嘅咁。嗱，咁呢度用外邦人咧，其實佢一個唔係話你係一個即係移民嚟嘅人唔係呢個意思啊。通常喺當時講嘅外邦人咧，佢哋通常都係唔屬靈嘅即係話咧佢哋冇 spiritual life 即係佢哋嘅生命咧，其實喺佢哋嚟講頭先我哋就將佢分開啦咁嗰啲就唔分開嗰啲人咧。我哋就係叫做外邦人啦，因為佢根本都分唔開，原來有兩種生命。你唔分嘅話咧，你就係外邦人啦你識分嘅咧，就係屬靈人係啦。咁咧你個智慧增加咗啦嘛，係咪咁咧佢話：喂，你哋即係如果你係有屬靈嘅話，如果你亦都明白有上帝，喂，咁你都話明佢係上帝，佢點會唔知道你個需要所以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呢啲嘢都會加給俾你哋咁樣。嗱，咁呢句説話咧633咧就我諗你去邊個教會都會聽到噶啦。咁但係咧究竟咩意思咧？就唔係咁多人知喎可能咁但係因為啦，我專對住嗰啲唔讀聖經人講咁我要揾一啲比較容易啲嘅明白，咁我就咁樣講啦咁如果你返教會嘅，你聽你牧師講你唔返教會聽我講。頭先我咪講咗咯，工作嘅意義大過工作，即係話你要諗一諗即係頭先我講個生命即係兩種生命同埋亦都係話嗰個係實質問題同心靈問題，其實係同一種問題，就係話喂，你要睇一睇你做嗰樣嘢嘅意義喺邊度。同你真正做嗰個工作係兩回事嚟嘅噃即係話咧，生命你要分開工作佢本質嘅意義同佢做嘅嘢係兩回事，係啦。咁所以咧，佢話先求他的國同他的義，即係你要揾到你做嘢嘅意義先嗰個係你個做嘢嘅動機嘛，然後你先去實行，係咪？咁實行嗰時咧就係返工啦，係咪？咁但係工作嘅意義，有好多人唔知嘅喎，佢如果佢當工作嘅意義係去揾錢嘅話咧，都可以，不過咧，你個生活或者你個工作咧就比較乏味啲啦，而且你會無啦啦多咗壓力。記住呢個633就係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係令到我哋有無憂嘅生活嘅開端嚟嘅噃。好啦，咁咧就都講咗一大堆，都唔知你噏乜，咁我就。後來近排因為學點樣即係學識點樣要學咁加上我諗我學識咗啦就係點樣做投資咁咧就即係草草咁講兩句啦咁好多人以為投資就係賭博，咁咧其實好簡單嘅啫賭博同投資分別喺邊度咧？就係賭博咧或者你話嗰啲叫 day trader 啦通常佢哋嘅做法咧就係即係好投機嘅咁好似有少少賭錢嘅成分嘅，咁事實上真係有賭錢嚟㗎。如果你 day trade 係賭錢嚟嘅，咁其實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賭場嘅掟骰仔咁嗰種咁嘅冒險嗰啲機會咧，你係冇得可以manage 佢嘅，即係 unmanageable risk 就係賭博啦。unmanageable risk 即係話嗰種冒險係冇可能就算你有識計數嘅話咧，都冇辦法可以將佢降低嘅。咁呢一種咧就純粹賭博呢啲叫賭博。但另一種投資咧唔係嘅嗰種 risk 咧係可以 manage 嘅，即係 manageable risk 嘅嘢咧就係投資啦你可以咁樣即係簡單咁分啦究竟嗰個 risk 能唔能夠被 manage 就係呢個投資同埋投機嘅分別。好啦，咁即係因為呢個 topic 可能大家都會意會到咁所以我用呢個嚟解釋呢個633可能比較容易啲明白啦對大家嚟講係啦。咁通常咧你投資譬如話股票市場咁計啦通常都有兩種睇法嘅喎有種咧就叫做 fundamental 就睇佢嗰個業績另一種咧就睇 technical
完全唔理佢業績嘅嚇，淨係睇圖表嘅啫嚇，叫圖表派嘅嚇。好啦，咁你就諗啦啊，咁你諗下啊，即係其實你同你做生意都一樣嘅喎，一樣係一種投資嚟噶嘛，係咪啊？究竟啊，而家你做嘅工作崗位得翻嚟嘅嘢係唔係憑機會得翻嚟嘅咧？即係撞彩得翻嚟嘅咧，還是係你有實力得翻嚟嘅咧？咁樣嗱，如果你覺得係撞彩賺翻嚟咧，咁我都相信你係好多憂慮，因為你都唔知幾時會唔見咗。嗱，呢啲咪生活有憂慮咯。咁但係如果係你嘅能力得翻嚟嘅話咧，咁你使咩驚啫？啊，東家唔打咪打西家咯，啱唔啱先？咁所以咧啊，佢話先求他的國同他的義啊，嚇，即係其實佢意思係話，喂，你睇下你工作意義係乜？究竟點解你會得到嗰啲嘢啊？如果你係因為你工作能力得翻嚟嘅，咁你真係唔使驚㗎喎嚇。咁當然今日可能你同個老闆嗌交啊，你時擔心佢可能炒咗你魷魚。Well， 咁啲嘢今日啊你要承受嘅壓力啫。但係為你記住喎你係長線睇長線㗎嘛，係咪啊？睇自己嘅能力，究竟我呢個能力聽日仲存唔存在啊？唔會突然間消失噶嘛，係咪啊？你唔係撞彩得翻嚟噶嘛，咁所以咧，你係唔需要憂慮嘅。所以咧，主耶穌叫我哋，喂，你唔好睇住眼前嘅利益啊，做好自己啊。咁我加多句啦，就係我差唔多都有90%嘅人咧，都會因為短期嘅利益咧，去將長期嘅好處啊，去sacrifice 啊，即係話咧我哋叫英文叫 cut corners， 即係話咧走精面。嗱，呢一種嘅最唔好嘅啊，點解咧？就係除咗你將你嗰個本質改變咗之外咧，你會將以後會嚟揾你嘅人都置諸門外啊，因為你已經改變咗啦。咁啊，除咗將來你嗰啲客唔會嚟揾你，就算你手頭現有嘅客，都因為你 cut 咗 corners 啊，即係話走精面，而佢哋會疏遠你。咁啊，何必咧？係咪啊？我哋而家係講緊去做一盤長遠嘅生意啊嘛，唔係講緊一啲好短期嘅利益。咁所以咧，主耶穌講呢度話，喂，先求他的國同他的義，即係話，喂，你揾上面嘅嘢，你唔好揾下邊嘅嘢，上面嗰啲嘢緊要啲，係啦，唔好做啲短視嘅投資決定，係啦。咁所以既然即係又講翻股市就話，我哋一路以嚟講嗰啲 value investment 啊，即係 Warren Buffett 講嗰種啊，佢係一買咧就買去5至10年嘅啊，佢唔中間嗰啲短期波動佢係唔理嘅啊，因為咧已經證明咗㗎啦啊，就係長線投資啊係絕對係保值嘅，係啦。咁所以咧短期嘅波動啊，咁咪跌一跌，過幾日咪翻嚟咯，或者過幾個月咪翻嚟咯，使咩咁擔心？係咪？咁所以咧就不要為明天憂慮啊！明天自有明天嘅憂慮，今日嘅難處今日當就夠啦。如果你睇股市嘅話咧，你就會好明白呢句説話。你記住，你揸住呢個股票啊，係有永恆價值嘅啊！就算短期有啲咩波動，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咧嗰個長遠嘅利益係喺長遠嘅地方，係啦。咁所以咧喺我哋人生嚟講投資嘅事就係短暫嘅，係咪啊？同人生一樣，係啦。咁我哋要投資得對啦。咁投資喺邊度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個永生啦。咁有生活啦人生仲有永生嘅喎其實佢3個同一樣嘢嚟噶咁所以咧，今日嘅難處今日當就夠啦，千祈咧就唔好為明天憂慮，係啦。重點咧就係每日學好點樣過我哋嘅人生唔好白過日子，係啦。即係話同人嗌交好，同人好開心傾偈好，都係一種學習。因為點解咧？我哋要投資喺未來每一日我哋都係一個好嘅學習機會，係啦。從上帝領受我哋人生嘅意義調整我哋每
一日嘅生活，咁樣咧就係一個豐盛嘅人生啊！主耶穌係咪好有道理咧？因為咧佢講嘅嘢咧真係唔係普通凡人聽得明我都即係轉咗去10年先終於解開個謎底當你咧見到個股市嗰時候咧，你就會好明白馬太福音6章33節，佢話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係我哋無憂生活嘅鎖匙令到我哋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有明天嘅憂慮，今日嘅難處今日當就夠啦，千祈就唔好將聽日都未知發生嘅事就今日就憂埋佢。你做咩咁笨？係咪好，希望呢個經文對大家有意義你記得係633 633敢死隊我就借嗰個弟兄嘅呢個説話，唔記得萬一覺得有啲咩憂慮嗰時，記住馬太福音6章33節係啦，633咁希望你有一個無憂嘅人生好，下次再見，拜拜。